餐廳入邊去消費，或者如果個商家覺得唔得喎，你補咗積分之後仲補埋錢，咁就可以鎖埋積分加埋錢去做消費。咁成個會員嘅話係可以好似零售店咁去做等級嘅分類。幫我下一頁唔該。我哋講翻福球，咁其實嘅話我哋見到傳統嘅餐廳同傳統嘅零售，其實如果係做街下生意嘅話，只可以做一次性。因為佢冇任何嘅黏性，佢冇客嘅資料。譬如話佢而家出咗新嘅產品之外，佢冇辦法去聯繫佢以前嘅消費者，所以只係做傳統一次性嘅生意。呢個係傳統嘅餐飲企業嘅一個痛點。咁如果我哋而家結合咗系統，無論呢個客只要佢嚟到消費之後，佢去咗幾遠嘅地方，可能出咗國又好，去咗北京上海翻咗去又好，只要佢成為我哋嘅會員，我哋可以隨時推優惠券啦。推一啲折扣啦，或者新品嘅推送嘅話，去邀請佢翻嚟，去幫襯我哋鋪頭。咁我下一頁。咁我哋喺增收呢頭嘅話，其實有個好玩嘅地方，我哋直接就可以，如果係裝咗我哋系統嘅話，我哋可以直接係喺堂食，然後喺自提喺外賣呢頭可以鎖到我哋系統入邊去。咁直接就幫佢做埋訂單管理、物流管理同埋成個商品或者菜品嘅管理，同埋分店嘅管理。佢而家即使嘅係有100間店，其實一套系統都已經可以管理晒。唔該幫我下喺提校呢頭啊，其實我哋做咗幾個變革嘅，包括可能係好多酒樓啦，其實佢可能會有啲婚宴。依家係7月份，咁可能有好多新人嘅話會喺聖誕節，會喺農曆新年嗰陣時候結婚。咁佢就可以喺度做一個 booking，去選邊個餐廳、邊個分店，揀邊個時間過到嚟消費，book 咩房，其實呢啲全部都可以自定義。好，唔該，往下。好，咁我哋喺雲餐廳，即係我哋嘅特色嘅情況之下咧，我哋係加埋 AI 同埋 IoT 一齊去做。AI 嘅話，所有嘅一啲餐飲老闆，無論係大企業又好、小企業都好，佢只要用咗我哋系統，我哋可以令到佢自己喺後台5分鐘就可以創建好呢個餐廳。只要係落個 order 落個指令，俾個 chat box， 咁呢個時候系統就自己會幫佢創建咗間餐廳。咁另外嘅話，如果佢係唔想揾廣告公司去寫一啲廣告嘅活動，或者係出資旁，佢可以直接喺後台同我哋 AI 去對話，你幫我出一個廣告嘅一個文案。咁呢個時候我配埋圖，佢就直接可以去發送。咁喺 IoT 頭嘅話，我哋係做咗一個雲打印機，所有嘅餐廳佢只要收到實時嘅 order， 咁呢個 order 嘅話會即時喺打印機呢頭去做打印。咁呢個打印機嘅話，我哋可以就係分部分區域，因為有啲餐廳可能有水療、有西餐部、有中餐部，或者係有唔同嘅部門啦。咁呢個時候話可以指定特定嘅部門去出 printer 出打印機。咁另外嘅話都可以就係多部打印機一齊去聯動。我哋嘅打印機去做嘅情況之下係全部都係實時，通過雲端去數據去傳送。無論佢喺大陸開餐廳都好，喺香港開餐廳都好，甚至喺澳門，其實呢個一樣都係成立嘅。唔好話喺系統入邊嘅話，其實我哋香港嘅啲老闆同香港嘅消費者嘅話，其實會有一種理念。香港嗰套同大陸嗰套其實唔一樣。因為可能香港可能比較少用就係 WeChat， 或者大陸一啲 social media 或者 Apps 都好少用。香港可能都係圍繞住 WhatsApp、Facebook、IG 類似咁去做。咁呢個時候，如果我哋係有大量嘅中國遊客，佢係大陸背景嘅嚟到之後，佢話：喂，我想用 mini program 去落單，我想攞微信去落單，我想攞 Alipay、WeChat 去 payment。咁呢個時候其實我哋自己其實作為本土嘅一啲企業，我哋知道。其實好多嘅餐飲其實佢係唔支持大陸嘅 payment， 可能甚至有啲極傳統嘅係收緊 cash。你俾錢嗰陣話，唔該你八達通啦，或者係俾現金啦，我哋唔收其他。其實呢個對遊客嚟講係非常非常之唔友好，所以我哋係結合咗本地同埋大陸嗰套喺系統入邊，我哋可以直接就係微信嘅 mini program 佢去落單，或者就係如果個客係冇微信嘅，佢直接打開個電話攞萬能數去掃，直接都去手機網站去落單。所以我哋係做埋微信同埋做埋手機網站嘅兼容。呢個微信直接喺微信嘅系統入邊去調數據嘅，係小程式嚟嘅，就唔係話一個手機網站。唔該，望下頁。係啦，咁喺 Login 呢頭啊，我哋都兼顧咗本地嘅好多消費者，佢對於隱私嘅重視。咁呢個時候我哋做咗一個變革，就係喺微信呢頭。佢可以 login 去落單，或者微信呢頭佢唔 login 都可以落單。咁
咁喺手機網站呢頭嘅話，可以 log in 落單；手機網站呢頭唔登錄，同樣都可以落單。點解我哋要做呢個動作咧？因為我哋考慮到有啲消費者其實我真係唔願意我將我啲個人信息透露出去俾商家，我唔想咁多 detail 嘅嘢俾人知道，所以我哋做咗呢個變革。咁我喺點餐呢頭話，點餐嘅界面呢個係一個基本嘅顯示，都可以做自定義設置，後頭嘅話自己去 setting 得啦。如果唔知道同事嘅話，其實我哋係有 band 嘅同事隨時真人去協助商戶去解決呢啲問題。咁我喺小票機嘅話，呢頭就係我哋嘅小票機。咁我哋嘅小票機去玩法嘅情況之下咧，其實好多餐飲嘅商家或者好多中小微企咧，去裝修一間鋪頭入邊，你諗下佢又要擺咁多個同事，又要擺收銀，咁呢個時候啊，如果佢再叫埋電話公司嚟拉條網線，其實呢個時候係無形之中增加咗佢嘅成本。所以我哋嘅編排直接就係你間鋪頭唔需要有網絡，有線或者無線都唔需要，直接攞呢個雲數嘅打印機就可以㗎啦，直接駁埋電源，卡着咗有人落單，編排自己就感應到數據，係實時嘅雲端數據。所以喺呢頭啊，其實減輕咗好多麻煩嘅一啲事情。因為編排出錯或者網絡出錯咧，係會影響到餐廳嘅正常經營。咁我哋希望係將呢件事情做簡化，因為我認為所有生意話都係做簡化，商家投入嘅成本時間少咗，咁佢嘅效益自然就高咗。咁我哋 technical 公司都一樣。如果我哋喺呢度減少一啲物理嘅一啲錯誤，咁對於大家嘅運營呢件事就會輕鬆簡單好多。咁啊，咁喺 payment 呢頭嘅話，其實我哋係加埋本地嘅支付同埋大陸嘅支付都做埋入去，咁包括依家 WeChat Pay、Alipay、PayMe、Credit Card 嘅話都可以做。咁嚟緊嘅話，我哋會加轉數快入去。轉數快嘅話，咁如果喺香港本地嘅話，咁直接就可以使用。對商家嚟講，我哋認為係一個幾好嘅改變。同時嘅話，已經喺度開發緊呢件事情，都好快會面世，因為我哋好多 DTSPP 嘅客戶嘅話，都已經係申請到我哋嘅系統。由2個月、3個月之前啦，其實喺 DTSPP 嘅客戶餐飲嚟講話，我哋收單已經大概收到300幾張單、400張單，所以除咗餐飲啦，仲有零售，其實我哋都收咗好多個客戶。所以等呢個係項目一停嘅情況之下咧，我相信話到時香港應該會一個好大嘅變化，就突然之間我哋會見到好多商戶都用緊智慧餐飲或者智慧零售嘅軟件升級。其實好多入邊嘅到時大家就會見到我哋EasyTalk嘅名嘅，因為喺 software 嘅底部會見到我哋個名。好啦，我俾大家睇一個簡單嘅 video 啦。一件夏威夷加連埋家仔，細蓉酒青加個汪娜姐，最嚟多個叉雞飯加底，嚟到件肥妹餐蛋蒸，仲飲茶豆蒸。有冇搞錯啊？啲下邊都搭入嘅。唔該，我嘅卡得咗未？你等咗好耐啦。喂，你到咗未啊？我等咗你半粒鐘咯。都會用翻電話。你知唔知呢啲時間好寶貴㗎？我要投訴你。好難搞喎。零生意唔再難做，唔需要打電話嗌外賣，打開小程式落單就 OK 啦。餐廳收到 order 後，你有一份新嘅堂食訂單，請及時處理。即刻開始準備美食，外賣、自取點都得，真係好方便啊！係咯，其實我哋都係想將呢件事嘅簡化，幫到大家更加好嘅做生意。咁都多謝組委會俾呢個機會我哋上嚟講我哋公司嘅產品。多謝啊，周先生。咁大家會唔會有啲咩問題想了解下？